各位觀眾，係啊，我哋而家嚟到一個咧，係啊，我哋好想去嘅地方啊！呢個咧就係拉薩市啊，西藏裏嘅拉薩市啊。而喺我哋面前咧就係見到呢個布達拉宮啊，係啊，咁布達拉宮咧而家就未入得住啊，因為咧今日咧係要買聽日嘅飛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咧係唔可以咧即刻入去。咁我哋都係今日第一日啱啱嚟到嘅啫。咁咧喺呢個街頭咧見到一個好奇妙嘅景象，就係啲人咧會喺度咧朝拜嘅，啲人會喺度嗱，睇下依家個父母啊，咪一個家庭啊，啲人咧會喺度朝拜嘅喎。係啦，見到啲小朋友啊，係啦，啲屋企人咧都會對住布達拉宮朝拜，因為布達拉宮喺佢心目中嚟講咧係一個好神聖嘅一個宮殿嚟㗎。係啊，嗱，我哋見到前面有人咧喺度跪拜喎。係啊，同埋呢度啲人咧行布達拉宮咧，佢哋係其實係會咧順住時針咁樣去行嘅，因為佢哋覺得順時針咧先會係朝拜嘅正確嘅儀式或者正確方向。係啦，就係咁多啦，咁啊遲啲再報道拉薩情況啦，拜拜。